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呻下啫。喺之前嗰條片呢，我都有講過，阿門呢就話自己嘅女朋友係輕度弱智，阿門就走出嚟澄清自己呢一個講法，話自己嘅女朋友呢根本上就唔係輕度弱智，只不過呢係 IQ 低啫。而阿門話烏杏兒低智商，個標準準則又喺邊度呢？但係我就覺得其實阿門呢就係一個好唔尊重女性嘅男人嚟嘅，咁我就想講下點解我會有咁嘅睇法。而阿門同烏杏兒咧都覺得喺呢段時間，因為佢哋嘅戀情就非常之備受關注，所以咧佢哋亦都好大壓力。而佢成日都話俾人哋逼上絕路，佢亦都諗過自己了斷自己，但係咧呢個了斷自己嘅方式咧就諗住喺直播當中舉行。而荒謬嘅講法咧都係諗住每一條片慢慢上啊。而烏杏兒呢個妖嚟俾人哋講得多嘅時候，終於上咗去 Raymond 同埋余麗莎嗰個台，同阿門上咗去講解有關於佢同大寶法王之間嘅關係，仲有同許 Sir 嘅關係添。再者咧，亦都講埋佢同阿門係點樣相識嘅。而今日想講嘅嘢都真係相當 juicy，事不宜遲，馬上開始。我前一日咧都覺得好驚訝，點解阿門話自己嘅女朋友係輕度弱智？咁咧我就覺得好奇怪啦。唔通烏杏兒睇過醫生，亦都做過一啲 test， 所以咧就會知道佢咧有輕度弱智呢個問題。但係聽聞烏杏兒咧就讀咗個碩士學位，仲識得將藏文翻譯翻英文嘅添。如果係有咁樣嘅學歷，又做過教師嘅喎，聽聞。咁我想問問啦，究竟咧弱智得去邊呢？咁原來呢個標準咧就係用阿門自己嘅準則嚟到作一個標準。佢話烏杏兒咧就係高學歷，但係咧就低 IQ，所以咧就唔係輕度弱智。而家咧又改咗口，話佢唔係輕度弱智啦。原來低 IQ 咧就在於烏杏兒唔係好識得做家務，同埋數學咪真係計數唔叻啦。仲有咧喺邏輯思維嗰方面嘅推理咧，對阿門嚟講咧就低過佢，所以佢就斷定咗烏杏兒 IQ 低過佢。咁佢亦都唔高得去邊啦。做家務咧係一種生活嘅技能，但係咧就唔代表住佢 IQ 高低，好似唔識得煮飯，又或者唔識得修理電器。因為有啲人可能係冇學過，又或者根本上咧都冇接觸過，咁當然就唔識噶啦。如果而家淨係要諗住揾一個人翻嚟做家務嘅話，請賓賓咪得咯。根本上咧就唔需要一個女朋友去幫你做家務，而唔識得做家務，又或者用一啲智能電器，唔通就係因為咁樣，就係一個人嘅 IQ 低，只不過係大家嘅生活模式唔同，極其量只可以話對一啲新事物冇接觸到，所以先至唔識。而我就覺得，如果連自己身邊嘅男朋友都會睇低自己，呢樣又唔識，嗰樣又唔識，跟住咧就淨係揾一個人翻嚟服侍自己，去幫自己搞掂晒所有屋企嘅嘢，自己咧就可以攤喺度做少爺嘅話，咁就真係唔使諗啦。咁揾個賓賓又或者工人做女朋友咪得咯。而阿門一直以嚟咧就會用一啲咁樣嘅字眼，例如邊個有精神病嘅、白卡嘅，又或者係弱智人士等等，根本上對阿門嚟講咧，都只不過係一啲萬能 key。佢幾時可以攞出嚟用，幾時可以將呢啲咁嘅名詞安上喺自己身上嘅話咧，咁就永遠都係自己贏晒。例如濫用一啲弱智人士去做一啲唔啱嘅嘢，剝奪一啲低智能嘅人士，可能咧就係因為低智，所以咧人工都低啲。咁呢啲咧就係阿門成日口邊所講嘅說話。而阿門自己咧就喺度唱下歌嘅時候咧，又猛咁喺度跳掣，仲突然之間喊起上嚟添。佢就講到咧，係啲人咧逼佢上絕路。完全咧就好似河馬咁，我記低晒噶啦，我錄晒屏噶啦，我將會交俾警方。呢啲咁嘅口吻咧，聽嚟聽去聽咗好耐，亦都聽到熟口熟面啦。佢成日都講到咧，話自己好大壓力，亦都因為咁樣咧，就生起一個輕生嘅念頭。咁根本上去到咁大個人，仲要喺網台上面用呢一樣嘢嚟到做賣點，仲講話每日可以出10條片嚟到去影自己做傻事嘅呢件事，亦都可以分10次嚟到處理身體嘅每一部分。咁樣講埋一啲咁輕言輕語嘅嘢，一啲慎言都冇，去到咁大個人，係咪做一個咁壞嘅榜樣呢？而話要分10條片出嚟嘅話，係咪真係諗住咁樣就可以博到流量？而呢一啲咁壞嘅示範，就當然唔鼓勵人哋去做。而許 Sir 當初形容烏杏兒嘅時候，佢都話烏杏兒咧就好似一隻毛孩咁，意思亦即係話佢好有服從性同埋好聽話。而毛孩嘅呢句說法咧，就俾阿門用嚟形容大寶法王同埋烏杏兒之間嘅關係，而阿門就形容烏杏兒就好似一隻狗仔咁，但主人呢，就係大寶法王，而大寶法王俾零食俾呢隻狗仔食嘅時候，咁呢隻狗仔呢，就會即刻俾輕輕，就為咗想食呢嚿零食。
連阿門都會用呢一個方式咁樣去形容自己嘅女朋友。唔知佢係因為聽完許 Sir 所講啊，定一話阿門自己都係咁諗？因為咁樣講法，亦都即係話烏杏兒喺同埋一個男人喺埋一齊之後咧，就只會 please 佢嘅啫。只要個男人想要乜嘢嘅話，呢個女人咧都盡量會去做，希望咁樣咧能夠取悅到佢。而烏杏兒曾經咧就被大寶法王邀請去美國，而當時叫佢過去嘅原因咧就話有工作俾佢做，所以咧就叫佢過嚟會合。但係氹咗佢去美國之後咧，又冇食宿嘅安排，但係就邀請佢去。呢一個講法咧就阿門講出嚟嘅，作都作到一啲都唔合理啊！但係突然之間咧，有一日就叫烏杏兒去佢嘅房度同佢發生性行為，而當時烏杏兒都有配合到，做完之後仲要向大寶法王跪拜添。阿門就覺得身份好唔對等，就好似主人同狗仔咁嘅關係。佢話做完嗰樣嘢之後，仲要跪拜，拜完之後咧，你可以躝翻去瞓啦。跟住烏杏兒就耷低頭，個樣好委屈咁。阿門口口聲聲咧就話佢冇唔尊重大寶法王，但係咧我自己就覺得可以踩多兩腳，揼多兩下嘅話，阿門就梗係唔會放過啲咁嘅機會啦。而家就用受害者嘅形式話俾你聽，佢哋咧都唔想爆咁多料噶，只不過係佢哋好忍唔住啦。到而家就真係要講個真相出嚟啦。只不過咧越爆咧就越 juicy， 再加上就係咪當食花生，繼續聽佢哋作文，繼續聽佢哋亂噏咯。而呢一句咧，先至係成件事嘅重點。烏杏兒離開美國之前，大寶法王咧係俾咗1萬蚊美金佢返香港嘅。咁呢1萬蚊又代表住啲乜嘢咧？旅費，定話係烏杏兒過去打工得到嘅錢呢？而大寶法王又揾咗份咩工俾佢咧？而講到呢件事咁委屈，但係原來事後佢哋兩個都有繼續保持住聯絡，而大寶法王仲會送一啲定情信物俾烏杏兒添。除咗手錶，仲有其他嘅佛珠，當中講到最貴重嘅，莫過於就係嗰一條聲稱話價值3000萬嘅鏈。但係原來呢一條鏈咧唔係普通嘅鏈，唔係普通嘅佛珠。大寶法王係曾經攞翻佢嘅。原來條鏈咧係要嚟選妃噶，即係好似皇帝對住支妃子咁，我俾你咧就代表定情信物，之後咧我就會要咗你噶啦。但係咧又會突然之間攞翻，跟住咧就睇下選邊一個，亦即係話佢想講咧就大寶法王其實係好花心嘅。嗰一條要嚟選妃嘅佛珠俾個烏杏兒之後咧，亦都有攞翻，原來就係要嚟揀另外一個女仔。烏杏兒即場都話嗰條佛珠咧都冇喺嗰個女仔手上，亦即係話最尾亦都冇冊封另外一個女仔為妃子啦。大家有冇覺得好有畫面呢？係咪睇宮廷選妃嘅戲睇得太多，睇到上晒腦呢？而條佛珠講來講去咧，最終都係喺烏杏兒手上。阿門話大寶法王啊，如果係覺得烏杏兒勒索佢嘅話，又點有可能將呢一條佛珠寄翻俾佢先得噶？咁喺呢度咧，我聽完之後都一頭霧水，又話揀另一個女仔做老婆，又話揀烏杏兒，咁最終亦都即係冇揀到佢啦。但係呢一條所謂嘅淘寶佛珠，點解最終又會喺烏杏兒手上？我覺得呢個古仔咧根本上係作唔通嘅。而阿門就話咧，根本上咧呢一件事亦都唔存在住勒索啊。當時講錢咧，亦都只不過係講下笑嘅啫。問我1000萬上晒報紙。仲要講到係 Me Too 全民運動，而家就話講笑，根本上呢個故仔咧一啲都唔可信。如果夾硬要大家交呢個智商稅，大家又點睇呢？咁我就不如簡化成件事啦。大寶法王咧就出差，咁就梗係想搵個女伴遊，但係一齊去咧又唔係好方便，所以就之後先至叫佢會合啦。而做完嗰啲咁嘅嘢，又話自己有配合，咁究竟佢哋之後係攬埋一齊好開心啊？sweet，定話真係有所謂嘅跪拜，根本上就只有烏杏兒同埋大寶法王會知道。而張機票係邊個出嘅呢？咁大寶法王叫得佢去，又叫佢出差陪佢，咁即係大寶法王有可能一早已經準備晒所有嘅嘢。而我之前都有講過佢哋嘅心態，點解人人都唔揀，就係揀自己呢？當然就梗係有啲優越感啦。點知原來佢唔係淨係想一個女朋友，而係多過一個嘅女朋友，咁當然就梗係會呷醋啦。之前咪話烏杏兒喺離開美國之前呢，就收到1萬蚊美金，
就大補法王俾佢嘅。咁事實上呢，同佢之後嗌價1000萬相差呢，又真係少咗3個零。唔怪得知件事發到咁大啦。而整件事嘅陳述講話大補法王同烏杏兒呢一段關係呢，都係阿門講嘅。烏杏兒連補充都冇做到啊，所以呢，淨係阿門講嘅，亦即係烏杏兒講乜，阿門咪聽乜咯。根本上個個呢都冇喺現場，亦都唔係瞓喺床下底。咁既然又唔存在勒索，又唔存在係性侵嘅話，咁點解唔俾烏杏兒自己去講翻呢？去到呢度，性侵呢兩個字提都冇提過，似乎對住大補法王真係遙不可及。咁遠嘅講唔到，就不如講個近噶啦。就當然就係有許 Sir 份啦。阿門依然用嗰啲語氣呢，都係講到自己好似好勁咁。許 Sir 對阿門嘅忠告，而家阿門呢就俾翻一啲忠告俾許 Sir。呢兩個兄弟果然真係禮尚往來。佢講到，如果許 Sir 單方面支持，又唔講事實嘅全部，隱瞞資料嘅話呢，阿門俾許 Sir 呢就最後通牒，叫佢一定要收聲。如果許 Sir 再講多錯多，再爆多啲料嘅話，阿門就要令到許 Sir 顏面無存。佢要爆嘅料啊，仲比起大補法王惡劣10倍添。而講到顏面無存，令到烏杏兒顏面無存嗰個就非阿門莫屬啦。佢講到許 Sir 係一個識得語言藝術、識得氹女人、攞女人着數嘅老男人，而佢花費喺烏杏兒身上，比起廟街一啲嘅企街，仲要平好多啊！咁究竟許 Sir 同烏杏兒呢5日使咗幾多錢呢？原來一日只不過係200蚊，唔怪得知阿門無端端就話自己嘅女朋友智商低啦。許 Sir 出手咁低，根本上咧就剝奪咗本身一個人應該要賺嘅錢，而成日都話佢哋喺埋一齊就短短嘅5日，咁我就假設呢5日就成為1000蚊。大佬啊，原來足足跌咗78倍，唔怪得知阿門咁嬲啦。相信烏杏兒都冇諗到阿門會將呢啲咁嘅事都會爆埋出嚟。仲好赤裸咁將自己嘅女朋友形容到仲 cheap 過一啲廟街嘅企街，而大家睇到呢一度有冇覺得只不過係金錢嘅交易？聽起上嚟大家都似係一買一賣，大家都係自願，成日都話用一個呃字，咁喺呢一段關係又係咪存在一啲欺騙嘅成分？咁我就由大家嚟到定斷啦，你可以留言話俾我聽啊。阿門之後就交代佢同佢女朋友咧就喺網上邊認識，第一次見嘅時候，就已經有人喺度話一見鍾情。喺阿門一路講嘢嘅期間，烏杏兒成日都會笑眯眯咁，一時又會喺度傻笑，一時咧又會將自己嘅頭挨落去阿門嘅膊頭上面。而阿門就擺明車馬，講到自己咧就真係冇錢噶啦，只不過剩翻30萬嘅啫。連烏杏兒都不其然話要勒住褲頭。阿門就講到自己而家住緊嘅劏房咧，連沖涼房都冇，淨係用盆嚟到沖涼嘅啫。但係佢女朋友唔單止冇投訴啊，仲話自己好中意 camping 添，而且仲講到自己1個月先沖1次涼都冇所謂，因為之前佢喺尼泊爾做尼姑嘅時候，因為可能係一啲舊區又或者水質嘅問題，所以試過3個月都冇沖涼。而阿門呢就講到自己7至10日有機會都會冇沖涼。聽完落去之後，我都覺得好污糟啊！你話環境所逼，又係天氣凍，例如佢講到話自己喺尼泊爾3個月冇沖涼，咁就真係冇得好講。咁但係如果平時嘅話，天氣一熱，又點可能唔沖涼呢？個身只會係又酸又臭又縮，唔怪得知成日又要戴帽啦。而呢一對孫叔情緣究竟係真係假？喺佢哋講到自己呢一段情嘅期間，烏杏兒咧就不時會打阿門個頭，足足咧就打咗30秒。但係當阿門想走去捉阿烏杏兒嗰隻手嘅時候，烏杏兒居然係縮手，跟住咧就扮晒嘢，用一個錘仔嘅手勢繼續揼佢膊頭。而喺呢一個直播間裏面，就只不過係阿門同阿門嫂有樣睇嘅啫。而我之前就提到，有人就話佢哋一見鍾情，而講呢句說話嗰個就係余麗莎啦。而呢兩個人亦都喺翁女俠嘅人物關係圖裏面有出現。而余麗莎咧就猛咁讚阿門嫂，就話佢又高又瘦又叻，簡直就係讚到佢天上有地下冇。而講到烏杏兒咁純真又服從，好似一隻狗仔咁，咁就好容易俾人哋操控啦。而聽完佢哋講解自己嘅關係，又會覺得烏杏兒係一個乜嘢嘅角色呢？揾一啲白卡又或者精神有問題嘅人，又或者學阿門講
就話佢女朋友係咁低智商又容易俾人操控，係咪揾佢哋嚟到博流量，繼續咁樣去揾錢？定抑或背後其實係揾一啲人走出嚟去講佢哋自己嘅嘢，就可以分散注意力，令到真正要做嘅大事就可以唔受到阻礙。呢啲咁嘅目的又或者手段，到終歸有一日有機會爆咗出嚟，我哋先至會知道真正嘅真相。咁我哋就拭目以待，睇下下一個故仔係咪又 juicy 又好爆啦。咁今日呢條片呢，就嚟到呢度先，成個團隊諗住搞乜鬼，我都會密切留意，希望到時再為大家講一啲重點又或者係撮要。若然你喜歡我呢條片嘅話，麻煩大家俾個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。希望你留言俾我，話俾我聽我做成點啊！Thank you，拜拜。